哦，呢個我哋做片頭真係一流。呢個。喂，拍緊人。係啊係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新一集嘅梅話之夜。早兩集咧已經探討我嘅人體奧秘啦，今集咧我哋會講下咧我嘅一啲親身嘅經歷。話說我小弟喺香港都係屬於一個曾經當過叫當過兵嘅男人。一講起當兵，你哋應該都會諗起《太陽的後裔》嘅宋仲基同埋《愛的迫降》嘅元彬。你睇下我呢個款，作為喺香港曾經接觸過解放軍嘅訓練，一定係比佢哋更加之優秀。你睇我，你都唔係喺香港接受訓練。中國，OK。咁啊，我對於黃埔軍校呢樣嘢咧，實在係其實唔知咩嚟嘅。咁我諗好多人咧，好多觀眾應該同我一樣都唔知道黃埔軍校係咩嚟嘅。咁啊，覺得佢應該係位於呢個黃埔港鐵站嘅附近嘅一個從軍嘅學校，唔知啊，當兵體驗嘅學校。黃埔嗰隻船啊嘛，咪有啲水兵喺入邊。水兵係啊，應該其實嗰個船唔知係咩嚟嘅。嗰陣時我當兵，即係參加呢一個兵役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訓練營嚟嘅。事緣係家母行下街，見到有一個嗰啲叫做咩啊，旅行社就有一個青年黃埔軍校暑期訓練營7日。我家母就覺得啦，當兵嘅男子咧係好吃得苦啦，好有承擔啦，叫咗我當時一個懵盛盛嘅肥呆，即係好似上一集片尾嗰個樣啊嘛。嗰個 exact 嘅字眼就係我要你去吃苦，好唔情願嘅情況之下咧，因為佢又係出錢嗰個啊嘛，焗住就俾佢逼咗去參加。參加之前咧，我都好記得咧有茶會簡介嘅，就同啲家長簡介下你個僆仔咧準備入去咧受啲咩苦啦。會有衣食住行各方面嘅嘢嘅安排啦，同埋你出發啦，有咩人去睇啦咁樣。咁所以聽完之後咧，其實我都好唔想去。出發就朝頭早出發嘅，凌晨6點鐘去到。唔係，都係太誇張啦。咁7點鐘就7點鐘就集合，去到嗰個軍營啦。一落嚟咧就聽到好多普通話嘅人喺度交流啦，喺度一落嚟咧已經係好唔友善咁樣對待嘅。去到嗰陣時咧，就其實係一落嚟咧就要去換衫啦。先講下嗰啲衣着先啦。咁清一色都係換軍服噶啦，同埋啲軍靴咁去俾晒嘅。揀完軍服之後咧，要去揀房啦。咁住嘅地方冇冷氣啦，冇風扇啦，有窗啦。張床咧就一間房有4張碌架床。張床咧就係一塊木板，寸半到厚啊。咁因為冇冷氣咧，瞓覺係點樣咧？瞓覺係着背心啦，同埋着波褲瞓覺。嗰啲8個人係咪都好好朋友仔嘅？唔係啊，冇朋友。係啊，個個都好似俾人拱，即係好似啲奴隸咁樣俾屋企人拱落去受苦。即係問過咧，係冇一個係自願入嚟參加嘅。有傾偈嘅喎，真係。有啊，係啊。但係唔存在敵人嘅關係嘅。即係唔會話互相監察，跟住篤背脊嗰啲嘅。冇。解放軍最叻係做咩咧？就係摺被啦。咁你有冇需要學呢一個手藝咁樣咧？絕對有啦。喺香港摺唔到嗰啲被嘅，因為嗰啲被咧幾乎冇被芯嘅。嗰啲被嗰啲質地咧係好硬嘅，係咁先可以摺到。我記得嗰陣時個軍官咧第一日教佢入嚟咧就係摺被啦。同埋去到而家咧，每一個軍官咧都練習緊摺被。咁大家都知道解放軍最叻就係摺被啦，即係世界聞名。係一個 training 嚟。係一個 training 嚟嘅，係啊。起身係有要求嘅，係一定要換好衫啦，啲皮帶戴好啦，啲鞋要用特定嘅方法去綁個鞋帶啦，戴頂帽啦，同埋出嚟一字排開之後，一個教官咧係會入去間房度咧 check 每一個人個被咧摺得好唔好。咁摺得唔好咁啊點啊？摺得唔好咪再摺過。我睇咁唔使跑圈啊，咪俾人鬧咯。用一啲你唔識聽嘅普通話去鬧你。得啦，嗰啲 OK 啊。係啊。
裏邊有好多體能訓練嘅，即係做啲乜嘢咧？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嘢㗎啦，即係體能訓練啊，一啲軍事嘅知識啊，即係其實帶你去睇下咩叫步操啦，睇下咩叫坦克車啊，係啦，咁咧就叫做軍事訓練㗎啦。其實主要咧都係咧用一啲體能咧去磨滅你嘅意志。咁嗰陣時學咗啲咩咧？學一套軍體拳，係啦，咁樣叫軍體拳。咁咧就喺度打咯，一拳拳咁樣，有好陰險嘅。我記得啲動作咧係有一招咁樣叉喉，跟住就踢腳咁樣嘅，踢人哋係踢個春袋。哦，點啊？跟住嗰啲動作就好似大家上 YouTube 見到嗰啲，跟住就叉，就係咁樣。咁第二個訓練就係要企啦，企係花最耐時間嘅。因為每一日都起碼最少要企1至2粒鐘，分開唔同嘅時間，身體不能夠有任何嘅喐動。如果成 team 人其中一個喐嘅話咧，就要再 extend 5分鐘。企到咧隻腳咧係基本上冇知覺嘅，跟住你亦都冇鐘睇喎，嗰呢下先攞命喎。係啊，成個營都唔知點解冇鐘嘅喎，黐線嘅喎。咁點起身嘅你哋係朝頭早？朝頭早係俾人叫起身嘅。哦，係啊，無啦啦教官咧突然之間會爆滿咗，起來！係啊，識聽呢句喎。你朝朝咁樣聽啊，你就算唔係講遲奶，你都會起身啦，係嘛？其實佢可能唔係講遲奶。係啊，你媽！第三個最深刻嘅咧訓練咧就係有一日咧咁，佢就帶我哋去一個操場嗰度啦。咁嗰個操場有一個位置咧就長期都有塊綠色嘅布咧冚住。咁嗰日咧就將佢咧就掀開咗。咁掀開咗咧就出現咗一個大約係2×1.5嘅正方形嘅坑，個深度大約係2米度。咁我哋一開頭以為個坑都幾大啊，係咪叫我哋跳過去咧？原來唔係喎，佢叫我哋跳落去喎，4個人一組跳落去喎，分組。跟住我話做咩要跳落去啊？佢就話你跳完落去之後咧就上翻嚟，咁咧就得㗎啦。跟住我話我上唔到喎。你哋會咁講㗎咧？我心諗啫，係啊，唔識講普通話。佢哋又分好晒組啦。點解要全部人跳落去咧？因為原來係一個團體嘅訓練嚟嘅。咁就話咧，如果你自己上到嚟咧就唔得嘅，你要4個人咧跳晒落去咧就上咗嚟。咁啊，同我同隊嗰班人咧就面有難色。咁啊，但係冇辦法啦，鬼叫佢哋入嚟呢個，佢哋入嚟嘅目的係受難啊嘛。係啊，咁我咪係成為佢哋嘅災難。係啊，我自己爬上去我都係個災難。4條友跳落去，嗰2個大哥哥咧就好快自己人體上咗去啦。咁啊，剩翻1條友，咁啊佢瘦弱啲嘅，佢應該係俾嗰2個人遺棄咗。一定係啦。係啊，咁然之後上面嗰2個哥哥就掉落嚟咁樣掹我啦，我就基本上都唔需要用力嘅。下邊嗰個咧我用力我會踩死佢，因為佢瘦嘅。咁啊佢就托住我，咁我上面又吊住，佢將我隻手掹上嚟，個手掌啱啱好擺到喺地面嗰度啦。咁我就自己都嘗試用引體上升嘅力啦，但係我都係真係用咗力嘅，但係對件事係完全冇幫助。佢有掹你嘅都。喺度，我就係喺度尖叫咯，咁用力咯，係啊。好煩啊！頭先又咁樣起身摺被，跟住要罰企，跟住又要跳窿，從來未食過飯嘅呢段時間。哦，食飯。從來冇。食飯呢個精彩啊！食飯。